職人吹水，星星師傅，聲音導航，無需開畫面，佩戴耳機收聽都咁精彩。大家好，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大家好，飲早茶成為歷史世界文化遺產啊！咁啊，你話大唔大鑊啊？咁中意飲早茶網友俾我 like 個星星先。咁話說呢單嘢就有位網友喺網上就係查問點解入去啲酒樓飲早茶，全部嗰啲面口就好似嗰條乜周星星咁啊，全部都係啲長者老人家，冇後生仔去飲茶。啲後生仔去晒邊啊？點解啲後生仔唔去飲茶？咁就列出咗五大嘅症狀出嚟。咁如果呢五大症狀咧都係全部對症啊，咁呢個飲茶文化咧就嚟緊就會滅亡。咁呢五大症狀裏邊咧嗱，第一點就係話咧，就係話，香港生活節奏緊促，我哋邊有咁多時間去飲早茶啊？咁我哋飲早茶講求係慢工出細貨啊！咁後生仔梗係聲就走去食個快餐啦，係嘛？飲茶呢啲淨係適合嗰啲咁嘅周星星啊，嗰啲咁嘅一日喺度噏又唔知噏乜嗰啲咁嘅啲都老人家咁樣啊！咁而家啲後生仔話對呢啲咁嘅飲茶已經冇乜意義啊！咁第二點就係話咧，酒樓嘅服務質素呢樣嘢真係大鑊啊！咁好多後生仔話：哇！一入到啲酒樓，嗰啲咁嘅侍應喺度對住我就呼呼喝喝，喂，幾多位啊？後生仔嗰度唔可以搭台啊！你搭咗就搭呢邊，嗰度有個人留咗位啊嘛，係嘛？但係一對住嗰啲熟客啊，咁又唔同晒咯喎！哇，嗰啲面口即時360度轉變，咁十足九頭咁啊！呢度留咗位俾你，開埋茶俾你，唔同晒。咁又有一個服務質素啊！咁咧又係講好多啦，即係近年我哋酒樓嗰啲服務質素咁又唔係話一朝一夕啊，冰封3日係嘛？已經係10多年前開始，已經係慢慢累積落嚟。咁呢類型嘅服務文化，我自己成日出去飲茶都受唔少咁你話近年最近呢幾個月係有所改善嗱，之前嗰條影片都講咗啦，咁片尾再講一講呢啲服務質素。咁樣嗱，服務質素差因人而異。咁有時即係酒樓咧有啲習俗就好得意，幾十年前已經係遺留落嚟咁之前都係曾經有啲叫做嗰啲咁嘅所謂周星星嗰啲網紅啦，出去嗰啲咁嘅啲酒樓拍嘢啊，又話咩啲哇，去到啲酒店5星級嘅中菜廳，大搖大擺入到去，當正自己係大明星咁啊！嗰啲咁嘅周星星一入到去嗰啲喎，哇！識你老鼠咩？喂，你係大明星啊，你唔係日日嚟啊嘛？咁人哋日日嚟嗰啲咁啊點啊？係嘛？你啲酒店6星級嗰啲中菜廳，人哋都係會有班熟客喺度。你唔可以當正你自己係大明星咁啊，冇人理你，冷待你呢樣嗰樣啊！你大明星你咪日日去啊嘛，你日日去嗰啲係大明星，我可以講埋俾你聽啊！即係呢啲係嘛？你咪一啲即係相當之低 B 嘅諗法啦，係嘛？咁酒樓都係有呢個咁嘅文化㗎啦，係嘛？由之前我喺太古城行過太古皇宮嗰陣時，幾十年前已經有呢類嘅文化。咁
講到第三點啦，飲茶性價比低啊！大家覺得一盅兩件係咪好貴啊？或者乜嘢咧？係嘛？咁飲茶都係啊，嗰個性價比同埋去邊度飲都係因人而異啦。咁一般長者老人家咧，出去話一盅兩件就慢慢坐下咁樣。而家就唔係好貴，可以我同大家講啊。嗱，因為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年紀，一拍張卡出嚟嘅，實係會平少少嘅啲茶錢啊，各方面啊咁樣啊。咁你話佢性價比低又一般啦。咁有啲後生仔又話：哇！而家嗰啲點心好油膩啊，唔健康嘅。話你喺點心裏邊想話揾嘢雜菜沙律食下都冇係嘛？你話你係幾唔健康？咁咧又係為之卻步啦咁啊！咁啊第四點啊，就係話都係有關點心嘅質素。佢話：而家入去食嗰啲點心。你唔好話你打正咩牌頭咩海鮮酒家又好，懷舊點心又好，以前咩酒樓咩乜樓都好，全部都係預製嘅咁啊，甚至乎食過有碟雞雜裏邊，哇個心都仲係冰嘅咁你話呢啲係咪叫做預製點心咧？咁又講到一啲點心質素嘅參差啊！我俾咁多錢出去食，全部都係一啲預製嘢，係嘛？咁去到最後尾啦，就係講到第五點，用餐體驗差。點解冇後生仔入去啲酒樓咁啊飲早茶啊，或者咩？就係話一入到去啲酒樓嗰度。嗰啲咁嘅即係周星星嗰啲，日日喺度吹，又講嘢又大聲，又唔知喺度講乜嘈雜酒樓嘈雜亦係有啲有啲文化咁啊，就周圍黑 to 又唔多嘅，而家大陸就有咁你話嘈唔嘈啊？咪污唔污糟啊？酒樓係嘈噶啦，佢話酒樓係嘈啦，同埋太污糟邋遢啦。佢話10個阿伯有8個喺度，坐埋去一個後生仔，你又突顯咗一個後生仔啦，有呢樣啊嗰樣啊，所以就唔會去酒樓飲早茶嘅。咁嗱5點就講晒出嚟啦。咁我自己飲咗幾廿年茶，我首先我利益申報先，我個星期我都有2-3日去飲早茶嘅，我可以同大家講，我係相當之中意飲早茶。不論而家過咗啲退休生活，或者以前做緊嘢，或者咩，我以前做緊嘢，我一放假我就係會走去飲茶，因為我哋放閒日啫嘛，我就會走去飲茶。咁自己係相當之中意飲早茶，一盅兩件嗰種即係你話飲早茶會唔會乜嘢？我哋放假咪去飲咯，慢慢飲慢慢食咁飲茶呢啲文化都係以前啲家長啲長者老人家細個就帶我哋出去飲。當然我哋細個嗰陣時出去飲茶嗰啲地方，梗係冇而家嗰啲咁精緻啦。我哋喺西灣河長大嘅，我細個嗰陣時去邊度？去西河茶樓太福茶樓西灣河啲街坊就知㗎啦，稍為好少少㗎，去前邊萬邦酒家、樂星酒家呢啲西灣河嗰啲就會知啊。再高級少少咪好似嗰條咁嘅周星星咁行上去太古城太古皇宮酒家漢騰閣西苑嗰啲，我哋又真係相當之中意，即係飲早茶。咁飲早茶嘅文化係嘛，一盅兩件。咁以前啲長者或者啲家長帶我哋去飲茶，我哋都係會整碟腸粉儀式滿滿。以前啲腸粉好正一擺埋嚟喺你面前淋啲熟嘅花生油，
跟住再淋啲豉油上去，儀式感滿滿。而家嗰啲腸粉，睇好睇，一條咁嘅大腸碌出嚟咁啊，但係食就冇以前咁好食嗰種風味。咁啊，以前就好多都係揸大巴士啊，或者推車仔啊嗰啲點心出嚟啦。一般酒樓嗰啲點心咧，即係80%啦、90%啦，都係全部嘅手工現場即製。而家有啲就唔同啦，有啲係預製菜，冇錯，講啱一啲啦，但係唔係全部係。咁啊，而家啲點心又即係好多都係現場手工做嘅。咁某一啲酒樓大集團咧，咁啊冇辦法啦，咁啊自己有啲大型嘅工場，咁佢都係會做翻一啲自己認為keep 住好穩定嘅品質嘅預製即係點心啦。有啲佢嘅諗法啊，嗰啲有啲都做得唔錯嘅，就唔好話一竹篙都打一船人咁樣啦。咁你話而家入去用餐體驗差嗱，呢個就的確係嘅。有時你啲酒樓嗰啲侍應啊、啲服務態度啊、啲揸手仔文化咁啊，又乜又物啊，同埋即係以往咁嘅10幾年咁啊，入去飲茶就好似受罪咁啊，即係 EQ 大考驗啊！一入到去係嘛，你一話入到去同個姐姐講幾多位，你撳飛啊嘛，你同我講冇用噶，我認飛唔認人啊嘛。嗰個阿姐，哇！真係佢同我叫你問一問佢啫，係嘛？跟住一嗌到你遲一步埋去啫，我頭先嗌咗啦，已經嗌咗第二個 number 啦。哇！你2個 number 爭1秒啊，大佬，係咪先？跟住帶到你入去，揼咗個茶包，咁啊嗰啲後生仔唔識撳啊嘛，嗰啲咁先進嗰啲咩自動入水、自動加熱嗰啲又問佢，跟住又走埋嚟講。你唔係咁樣撳啊，唔係咁樣撳啊，咁樣啊嘛，撳呢個掣啊嘛，咁簡單都唔識以前咁咪就係咁樣啦，係嘛？嗰啲阿姐即係將一啲佢日常工作嗰啲負面情緒發泄喺啲客嗰度身上，係嘛？咁啊近呢幾個月就好啲啦，因為點解？即係多咗好多啲外勞生力軍啦，啲外勞生力軍嗰啲冇嘢。我之前我都有講啦，係嘛？我哋80年代，我哋都同好多呢啲即係叫做啲生力軍啦，就一齊做嘢啊，一齊成。佢哋落嚟冇嘢，一條心就係話，我日常我做喺公司嘅宗旨做嘢得個頭就係咁做，係咁做嘢，係嘛？係咪佢即係比較少呢啲咁嘅嘢？即係做落就唔知啦，因為有時有啲文化啊嘛。其實做飲食業都冇嘢嘅，你做好嗰幾樣嘢，我成日都講啦，係嘛？做好呢個招呼，做好呢個食物嘅穩定性你嘅餐廳環境光潔明亮裝修最緊要都係乾淨。你做好呢幾樣嘢，啲客就會自然翻轉頭無論你飲茶又好，乜嘢都好咁你話呢類型嘅飲茶文化盛唔盛傳咁樣，就你話飲早茶嚟講，你話1至5，你話小後生仔，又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嚟嘅，係嘛？咁你話9點鐘翻工，你唔會7點鐘起身去真係飲茶噶嘛？係嘛？一般嚟講都係走去快餐店聲整個早餐，或者而家點樣周街都係茶記，係嘛？周街都係冰室，你嘭聲咪真係整個早餐咁樣食完咁啊嗱聲咪真係飲茶啊咁啊，即係真係翻工啦。你話你入去酒樓，你點樣快都好啦，點樣你都係有一個慢活嘅態度，有啲沖下茶嗒翻2啖茶咁樣，你都係要慢慢飲。咁1至5。香港翻工急促嘅節奏就即係打破咗日常酒樓冇後生仔去啦，全部長者老人家呢啲亦係即係都係好正常，即係1盅2件啦。你話午市就會好啲嘅，午市 lunch 呢段時間咧都係會有啲佢都係放 lunch 有時同啲
同啲工友啊咁一齊去酒樓啊，咁啊整下啲午市套餐啊。咁你話朝頭早的而且確係會少後生仔去飲茶。咁你話呢類嘅飲茶文化會唔會滅亡啊？或者乜嘢或者乜嘢咧咁樣？咁你少咗人去幫襯去飲茶，我可以同大家講啊，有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咧，就係話而家啲後生仔啊，即係唔中意去一啲中式食府啊，或者傳統嘅食府啊，其中之一樣嘢就係話嗰個招呼。你招呼唔好，以前就叫做冇得揀嘅，但係而家唔同啊嘛。而家周街都係呢類型快餐式點心，周街一條街裏邊有幾間喺度。我使乜入去你啲嘅酒樓飲茶啫？我去嗰啲咁嘅快餐式點心，我買兩個點心，翻上去公司食完個早餐，先慢慢開工都未遲啦，係嘛？咁亦係導致呢類型嘅早茶咧，即係點解冇後生仔去幫襯啊？咁你話至於嗰啲咁嘅老餅，好似我哋呢啲咁，係嘛？我哋中意嗰類型啊，上去得低開壺茶咁啊，慢慢飲茶，慢慢食。咁你話其中之一樣嘢就係話，哇！飲茶啲嘢好貴啊，性價比好低啊！嗱，呢樣嘢我就唔承認嘅啊。你而家入去啲冰室，或者你去啲快餐，你食個快餐幾多錢係嘛？你去個快餐店食個魚柳早餐啊，食個魚柳早餐都要40幾蚊啊！你去啲冰室，你食個魚柳早餐都係要40幾蚊。咁你食個沙爹牛肉麵啊，咁啊二倒一個蔣記炒蛋啊，咁啊一杯港式奶茶都要40幾蚊。咁你話上去酒樓啊，咁而家一般嗰啲酒樓咧，咁啊過咗初15之後咧，好多都係推出一啲佢哋啲孖寶啊，啲孖寶20零蚊兩個點心啊。咁有10零樣嘢俾你揀啊！咁啊，嗰個揀擇嗰個範圍咧都係幾廣泛，同埋佢而家啲孖寶點心咧以前有啲貴價點心咧，佢唔會擺落啲孖寶，但係而家唔同，哇！啲貴價點心裏邊，哇！燒賣又有，雞雜又有，鴨腳紮都有，哇！最正就話瑤柱灌湯餃嘅都有嘅，咁你話開心唔開心？更加開心就係話，除咗29蚊兩個點心，佢仲有啲就叫做6個8啦、9個8啦嗰啲點心，可以有啲任點啦，有啲可以俾你嗌一款啊咁樣。咁你話好似我哋呢啲咁嘅老餅入到去咁點個鳳爪排骨飯9個82蚊位茶錢，咁你話我幾錢落樓？我夾埋我都唔使20蚊，慢慢得下食下咁啊，每個開心啲就嗌多個點心，都係20零蚊。咁你話佢個性價比都係唔錯嘅飲茶。當然你係即係一般嗰啲茶樓酒樓啦咁你唔係話去嗰啲5星級大酒店嗰啲嗰啲就即係另外講。咁樣呢類嘅飲茶文化咁，我都係梗係希望即係致力就真係成傳，慢慢成傳落去啦。呢啲即係我哋細細個食呢啲，咁我就希望即係將呢樣嘢就慢慢去繼承落去啦。咁我都係呼籲啲年青人後生仔，你放假咪真係飲下茶咯。雖然即係周圍啲老坑嗰啲咁嘅老嘢喺度吹水啊咁樣啊。咁你話啲環境污糟嘅，咁呢啲酒樓咪就係改善下咯。咁喺我自己嚟講覺得最污糟都係啲廁所啦。啲廁所就逢係嗰啲屋村嗰啲酒家嗰啲廁所都係比較污糟。咁呢啲做飲食業咪就係改善下啦。其二就係話嗰啲廁所就一定會有人食煙。我唔知點解嗰啲控煙辦嗰啲唔日日上去嘅，你日日上去開幾日張單。咁呢啲都係大家注意下啦。而家逢係香港嗰啲食肆就唔俾食煙。咁
咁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啦，又講下你點解唔上去飲茶，咁咩原因咁樣，又歡迎大家就分享下啦咁中意飲茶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咁中意食點心嘅網友訂閱我職人吹水嘅頻道。如果兩者都中意嘅，麻煩你加入我頻道會員繼續吹水啦。咁多謝收聽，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吹過，拜拜。中意就俾個 like， 訂閱我嘅頻道，幫我星星分享下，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拜拜。